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黃梨餅，今日同大家做一個好鬆脆可口嘅黃梨餅喎。佢材料就多啲，不過做出嚟嘅造型好靚噶。嗱，佢嘅材料呢，就係有120個 gram 嘅無鹽牛油，180個 gram 嘅低糖嘅黃梨餡，20個 gram 嘅糖霜，1隻蛋黃，10個 gram 嘅吉士粉，20個 gram 嘅粟米粉，180個 gram 嘅低筋麵粉，30個 gram 嘅奶粉，1茶匙嘅綠茶粉，1茶匙嘅雲呢拿精。材料準備好，我哋就可以開始做噶啦。我哋首先將室溫嘅牛油呢打鬆佢先，然後呢就加入呢啲糖霜。好啦，攪勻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隻蛋黃放落去。咁呢，你搞到呢個蛋黃都唔見咗咯喎，咁我哋就可以加我哋嘅雲呢拿精。咁個濕粉做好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篩我哋嘅乾粉啦。首先我哋將個奶粉放咗落去，跟住呢就係吉士粉、粟米粉、低筋麵粉。我哋慢慢咁樣篩，將所有嘅粉呢都篩勻佢。咁然後呢，我哋呢就攪勻佢。咁我哋呢就打到將所有嘅材料呢都混合咗就得噶啦。嗱，你望下佢搞到呢混合咗之後呢，我哋呢就係搓一搓佢，佢就變成一個咁嘅麵團噶啦。咁我哋呢就拎呢就係差唔多1/20咁上下啦，拎出嚟呢嘅麵團呢就加個綠茶粉落去，咁然後呢就將佢呢就係切粒。我哋嘅黃梨餡同埋嗰個麵團呢，大家都係15個 gram 嘅。咁今次呢，我就用呢一個呢就係黃梨嘅模嚟做嘅。呢一個呢嘅麵團啦，我哋撳扁佢，咁呢就係將同樣份量15個 gram 嘅黃梨餡放落去。我哋好似包湯圓咁，嗱就係咁樣撳下佢，將呢個麵團包住嗰個餡，捽翻佢變成一個橢圓形，咁就得噶啦。好簡單，全部都係咁樣做。我哋個模呢要燉一啲嘅粟米粉落去啦，咁呢就令到呢佢呢就陣間呢就唔會黐住個模。嗱，多餘我哋就燉翻出嚟。嗱，我哋將個模呢咁樣撳住佢，然後呢就係將有綠茶嘅麵團呢就放喺個頂度，我嚟做嗰個菠蘿嗰個葉嘅。放好咗之後呢，我哋呢就將個模呢就放翻低啲佢啦。然後呢，就將有黃梨餡嘅麵團呢就放落去。嗱，見到嗎？咁樣我哋呢就係輕輕咁樣撳一撳佢，撳平佢。跟住呢，我哋就放去個台度，撳佢2下，然後呢拎起佢，咁你就會見到一個好靚造型嘅黃梨餅啊！啊，幾靚！全部都係咁樣做嘅，好簡單嘅咋。黃梨餅做好咗個造型之後呢，我哋就放落去雪櫃，雪佢15分鐘到30分鐘。我哋準備一個蛋黃，我哋攪勻佢之後呢，我哋加返呢就係1匙羹嘅水，將個蛋黃佢稀釋佢，
然後呢，就搽上去呢個黃梨餅造型嗰度。我哋淨係呢，就係搽下邊呢一忽嘅個黃梨個餡嗰邊。焗爐預熱180度，咁放落去焗20分鐘。咁我哋呢，就可以拎出嚟睇下啦。而家我哋呢，就再加多一層呢蛋黃水，我哋將個蛋黃溝咗水啦，分2次呢搽上去，咁樣呢，佢嘅顏色又會變得好靚啦，同埋呢又唔會咁容易裂嘅喎。咁放落去焗5分鐘。香噴噴嘅黃梨餅做好啦！哇，鬆脆可口，真係好好味㗎！有時間大家都嚟做下啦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